睇雷神號1號巴士台9點新聞，我係你哋嘅新聞主持 Luke。的士將於今日嘅起標費由27蚊加至30蚊，我哋即刻去睇下海岸的士站有咩情況。今日嚟到的士站，見到的士站呢一度好少人，冇乜人搭啦。咁隔離就有個市民，咁我哋就訪問一下佢，對於的士加價有咩反應？我而家就準備去坐嗰個的士嘅，我個人就認為的士由27蚊加至30蚊起標費，我個人認為係合理嘅。咁我而家都好趕住返工，準備去坐呢個的士。記者 Steve 喺海岸的士站報道。喂，咪住咪，後邊嗰個咪係嗰個傻人？立即上演粒頭村有傻佬出沒下集，交俾你啦，快啲去訪問佢啦 ，Steve。喂，你係咪就係喺粒頭村令到啲市民聞風喪膽嗰個傻佬啊？咩？我邊度係傻佬啊？我都唔係傻佬。我哋有條片影到你打個小巴嘅車門喎。請問你睇完呢條片之後有咩反應？嗰個都唔係我嚟嘅，我冇任何嘅回應，我而家走先啦。喂，你唔好走住，我而家要訪問一下你。喂，你唔好再追住我啦，我唔答你任何問題，因為嗰個人真係唔係我嚟嘅。所以我而家走先啦，我而家趕時間。佢一支箭咁跑走咗，連我哋主持人 Steve 都追唔到佢。係咯，咁冇計啦，嗰個傻佬一嘢跑走咗，我哋都追唔到佢。今日嘅新聞報導完畢，請大家之後繼續再支持同埋收睇雷神號1號巴士台。再見。